大家好，今日要教大家嘅呢就係點樣去製作光學武器啦。阿七企埋啲，遠啲，再遠啲。嗱，究竟係咩武器呢？電影入邊成日都會描述到啲 laser 好鬼勁嘅，一射出嚟呢就着晒火咁樣啦。真實嘅 laser 呢，其實真係可以攞嚟起火嘅，不過呢，整 laser 就好難嘅。而我哋而家要講嘅武器呢，就冇咁複雜嘅，因為 laser 嘅原理呢，只不過係將啲光線 light rays 集合埋一齊啫。而我哋而家識得折射 refraction 呢個原理，其實玻璃都可以改變 light rays 嘅方向而將佢哋集中埋一齊噶。呢一個將 light rays 集中埋一齊嘅武器呢，就係放大鏡 magnifying glass 啦。相信小學嘅時候你都學過啦，集中 light rays 嘅能量呢，係可以燒咗張紙噶。嗱，唔使咁嘅樣住嘅，因為如果咧你個 magnifying glass 夠大嘅話呢，集中夠多陽光嘅話呢，其實係可以連鐵都用到嘅。所以如果有一日呢，你見到有人拎住老年咁大個 magnifying glass 出街呢，你就要阿七企埋啲，遠啲，再遠啲。嗱，其實究竟放大鏡 magnifying glass 咧係點樣可以做到集中光線 light rays 嘅呢？我哋一齊嚟睇下咧呢個30鏡 triprism 先。嗱，light ray 咧咁樣打入去，嗱，由於由空氣 air 進入玻璃 glass 啦，即係話咧佢由光疏介質 optically less dense medium 進入光密介質 optically denser medium， 咁光咧就會由快去慢啦，即係話咧佢會偏向發線 bends towards the normal。嗱，而當佢離開個 glass 嘅時候咧，佢就會相反偏離發線 bends away from the normal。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就會向下走啦。嗱，如果你咁樣放兩個 triprism 嘅話咧，打橫嘅光線咧就會被匯聚 converge。相反，如果你咁樣放個 triprism 嘅話咧，打橫嘅 light rays 咧就會被發散 diverge 啦。經過計算同埋打磨之後咧，中間肥啲嘅透鏡 lens 咧，即係凸透鏡 convex lens 就可以匯聚光線 converge light rays 啦。我哋咧又會叫佢做匯聚透鏡 convergent lens， 方便啲我哋又可以咁樣畫嘅。而中間瘦啲嘅 lens 咧，即係凹透鏡 concave lens 就可以發散光線 diverge light rays 啦。我哋又叫佢做發散透鏡 divergent lens， 而佢嘅符號咧就係咁樣噶。嗱，對於 convex lens 嚟講咧，其實唔一定要係啲打橫嘅 light rays 先會聚焦噶，只要佢係平衡 parallel 嘅話咧，其實無論喺呢一個角度定係呢一個角度都好啦，佢哋最後都會聚焦喺一點噶。而我哋發現咧呢啲嘅焦點 focus 咧都喺同一個平面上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叫呢個做焦平面 focal plane 啦。而對正翻 lens 嘅主軸 principal axis 上邊嘅咧，我哋就會叫呢點做主焦點 principal focus F 啦，亦即係咧打橫嘅平衡光速 parallel 邊聚焦嘅地方啦。嗱，因為咧啲 light rays 可以喺第二邊入嚟嘅，所以另一邊咧亦都會有 principal focus 同埋 focal plane 嘅。lens 嘅中心即係光心 optical center 同埋 principal focus 之間嘅距離咧，我哋就會叫佢做焦距 focal length 啦。咁 concave lens 有冇 principal focus 嘅咧？係有㗎，但係佢唔係字面上面嘅 focus 咁解，因為今次啲 light rays 係發散 divergent 嘅，所以佢哋係唔會聚焦㗎，但係就會好似從一個 focus 散開一樣，所以咧佢一樣係有焦平面 focal plane 嘅，因為嚟自唔同角度嘅 parallel 邊咧，睇落都好似發散至呢個平面上面嘅點咁，而平衡主軸 parallel to principal axis 嘅 parallel 邊咧，簡單啲嚟講即係水平嘅 parallel 邊咧，就睇落好似發散至 principal focus F 咁啦。嚟緊我哋會討論 lens 嘅時候咧，我哋會大量用到呢啲名詞噶，嗱，你唔好唔記得佢哋意思啦。